知客啊！哎呀，你驚過未啊？我哋其他既然流飄飄，全安嘅才貌稱第一，佢選取意中人喎，不中你羅中物。哦，既要有武功，仲要生華髮。你，珠鏈要射落嚟，面具要對得合啊！你有本領就可以套完來文章，冇本領咯，香歸你陰説一啊！我喺呢度啊，守候咗半年有多啊，冇人嚟對得合啊！唔係啩？你真係你睇下，周圍都係人，點會唔識對啊？你有冇去真係揾人對先得㗎？好多嚟過都冇得對啊！係，但係你睇下，你要男人定女人對啊？係咪男人又得，女人又得啊？梗係男人啦！男人啊，你仲有一個咯，你叫佢對下啦。都對唔到。佢都對唔到啊？係啊。哦，咁樣你對唔到啫，你都唔會周圍有人對㗎嘛，係咪啊？我就喺呢度數號咯。你呢啲知客真係，我唔數而家就喺呢度搞緊㗎。哇！你真係啊，係有位市容㗎，你真係。不是你不過是青樓妓女，在此過龍去。休要成氣令人，且待我略施手段。點啊？你想點啊？我想點？我想過路翻屋企啫。係，你即管試下啦。我今日咧就我本來平時就唔係行呢條路嘅，我平時咧就兜去嗰度，然後就兜去嗰度，再兜去嗰度就翻屋企嘅。不過我今日咧就遲到，所以咧就咁樣諗住抄小徑。點知嚟到你呢度嘅啫？算你執到咯。執到啦！見到你真係執到啦！呢度啊，經過呢度啊。係啊，咁而家想點啊？試下你嘅才華。哦，點樣試法咧？嗱，第一你就將佢珠鏈射落嚟。珠鏈射落嚟。係啊，咁然後對翻呢一對隊嘅上聯。哦，咁容易啊！射落嚟用咩射先得㗎？呢度有弓有箭。我用弓箭。係。邊個諗呢咁嘅橋㗎？用弓箭射珍珠啊？識唔識㗎？麻麻地嘅啫，真係。麻麻地啊，係啊，真係沖個水。沖個水啊？係。總之射咗落嚟就得啦嘛。係。咁但係射咗串珍珠落嚟俾邊個先？俾邊個㗎？射咗落嚟俾邊個啊？射咗對埋個隊，我哋係飄飄姑娘。我哋廣姑娘嘅。咁你射咗先啦。射咗落嚟就得啦嘛，係咪？記住。買，你犯規嘅咁樣，咁啊要黃牌㗎。犯規。領黃牌一張。你去問下街坊，你頭先有冇講規矩先？有冇？我係講唔清楚啫，我而家報錯。你喺呢度射，要喺呢度射，起碼呢度。係啦。呢條線呢度。喺呢度射啊！係啦，唔係好近視喎。係睇唔到清楚喎。射咗落嚟就得啦嘛。係啦，先射佢落嚟。先射佢落嚟嗱，睇住咯喎。睇住。1、2、3，射！因為你近視嘅。係啊。當然將佢射咗落嚟，我睇下係唔係先。真係喎，係。哇！又掛翻上去。係，你第一個回合就完咗㗎啦，而家就考你支筆啊，考你筆試啊。我都唔知點解無端端要俾佢考嘅。因為你行到呢度咯。點解快脆脆，快脆脆。係。
點樣考法啊？嗱，我先同你磨合啦嚇。咁呢度咧，你上聯係乜嘢啊？燕子樓邊初燕子，燕子樓邊初燕子，係啦，即係咩意思啊？意思就係燕子樓邊嚟初燕子。哎呀，你連意思都唔知，你點樣起上聯啊？喺個燕子樓邊。你有冇踢過毽啊？初燕子。係啦，初燕子。哎呀，簡單啦。簡單啦，好，即管睇下你點簡單法先。等我攞開啲攞呢邊。好啦，係攤開呢個俾你。你有冇同政府申請喺度擺檔㗎？有，喂名正牌㗎，你真係啊！燕子樓邊初燕子。咩啊？哎呀，你張凳就阻住，關你事啊！噴晒口水落。哎，你彈咗一粒喺個面度喎。琵琶原來弄琵琶，燕子樓邊初燕子，琵琶原來弄琵琶。哎呀，好在秋水啊！快啲先，快啲！